經文帖撒羅尼迦前書嘅5章23節嗰度咁樣講，願賜平安嘅神，睇到我哋一齊大聲讀，預備1、2、3，請。願賜平安的神，親自使你們完全成聖，願你們的靈魂體得蒙保守，在我們的主耶穌基督來臨的時候，完全無可指責。當我哋去講到耶穌基督係醫治嘅時候，我哋有一樣嘢我哋必須要明白，點解耶穌基督會醫治？係因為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成就咗嗰個嘅救贖，一齊講救贖。所以呢個救贖唔單止係講緊我哋嘅身體可以得着救贖，而係關乎我哋整個生命得救贖。如果我哋成日都可能你有聽過啲報道會或者教會嘅時候，你會聽到，上帝即係藉住耶穌基督去到拯救你，係一個全人嘅拯救。可能你成日都問一個問題，咩叫做全人嘅拯救呢？會唔會淨係救個頭唔救腳趾尾？你會唔會咁樣諗㗎？其實係唔係呢個嘅概念？因為我哋講緊頭同埋腳趾尾都係我哋一個可以睇得到嘅形體，我哋叫做身體。而佢講緊嗰個全人嘅救恩，就好似帖撒羅尼迦前書嗰度講，上帝耶穌基督來臨嘅時候係講緊佢係完全無可指責。邊3方面啊？係我哋嘅靈、我哋嘅魂同埋我哋嘅身體係完全得着耶穌基督嘅醫治同埋更新。身體我哋好清晰，我哋好明白到係我哋睇得見嘅肉身肉體。呢個肉身肉體係我哋對呢個物質嘅生命、物質嘅世界嘅一個媒介嚟嘅，透過視覺啦、觸覺啦、聽覺啦，係咪？講波你都要用口講，係咪啊？你都要用耳仔聽，係嘛？你都要睇波，你先有得講波。所以呢個係一個物質嘅世界。魂嘅部分就係我哋嘅思想、我哋嘅情感、我哋嘅意志、我哋嘅創造力等等。透過魂，我哋能夠可以同人哋相處；透過魂，我哋有創作嘅能力。但係同一時間，亦都係因為可以經歷傷害、經歷失敗、經歷拒絕，以致我哋嘅魂、我哋嘅情感世界受到傷害，而亦都係因為咁樣，我哋嘅人際關係啊，亦都會同埋整個生命嘅狀態，亦都會因為咁樣而受傷。所以魂係好重要。今日我哋講緊嘅唔係淨係單止一個叫做身體嘅疾病，你會發覺香港喺2025年啊，中大有一個嘅報告啊，而家講緊抑鬱就係抑鬱啊，中重度抑鬱啊，喺香港超過22%，其實係好多嘅一個嘅比例，而且越趨年青化。可能啲大人會講：你年青人淨係讀書嘅啫，又唔使你交家用，又唔使錢，我哋都俾埋你啦。你淨係讀書有咩壓力啊？原來多咗 social media 之後，朋輩嘅壓力、形象嘅壓力。有冇睇自殺？最近有啲嘅自殺或者係有啲嘅就係嗰啲欺凌啊。其實讀書學生都可以好大壓力，但成人都可以好大壓力。成人佢有佢生活嘅壓力，可能我哋去到我哋呢啲年紀，阿 Ken 呢啲年紀，上有高堂，下有仔女，一方面要顧住阿爸阿媽，另外一方面又要顧住小朋友，上面嗰個病，下邊嗰個又要交學費，哇！跟住之後就氣都咳啦，開始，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壓力。抑鬱啊！我唔知道爸爸們有冇啊？即係當小朋友出咗世嘅時候，爸爸都有產後抑鬱嘅喎，有冇試過啊？有啊，有啲爸爸岌頭喎，有啊咁啊，我就有啦啊！我有冇聽過講過啊？呢個產後抑鬱啦，因為咧我哋嗰時好有意識噶嘛，媽媽出咗世一定要照顧媽媽，即係 BB 出咗世一定要照顧媽媽嘅。如果唔係媽媽都好容易會抑鬱嘅，因為個個嚟探就諗住探個 BB，咁啊媽媽都好抑鬱嘅，好似冇人理佢。所以我哋好清晰嘅 ，BB 要照顧。媽媽都要照顧，但係原來有一個人未係忽略咗嘅喎，嗰個就叫爸爸。因為爸爸咧就係換片又係佢啦，洗奶樽又係佢啦，出去買嘢又係佢啦，應酬又係佢啦，老婆心情唔好又係要佢啦。突然間所有嘅焦點去晒小朋友同埋太太度嘅時候，我有一日我對住美珊度喊，我覺得冇人理我。哇！原來都係即係原來喺可能你個人生嘅階段改變咗，你都會有抑鬱。可能你都會有情緒低落，有啲焦慮嘅時候，所以去到第二個出世嘅時候呢，又有另外一番景象啦。因為第二個出世係咁喊，由朝喊到，我係一個好中意寧靜嘅人嚟嘅，做嘢要寧靜嘅，但係就由朝喺度喊，哇！跟住喊到個人都火爆埋，同埋第二個係。即係粗樣啲噶嘛，第一個係貴樣，第二個係粗樣啲噶嘛，所以第二個就即係突然間就亦都會開始會有啲粗聲粗氣嘅情況出嚟。其實呢個粗聲粗氣唔係因為啲乜嘢，而係因為環境影響到你嘅魂，影響到你嘅情緒，而改變咗你整個人嘅生命嘅狀態。
但係最核心係咩啊？係靈啊！原來靈都會受傷。聖經裏邊話俾我聽，人係靈魂體。靈魂體，創世記嗰度話俾我哋聽，2章7節，耶和華神用地上嘅塵土造人，將生命之氣，呢個生命之氣原文係解做氣，係解做靈。OK， 創世記靈啦、風啦、氣啦，呢3個字原文嘅根係一模一樣嘅，靈風氣。所以吹一口氣就係上帝藉住吹呢嗰個靈進入咗人嘅身體裏面，使到人擁有靈，成為咗有靈嘅活人。呢個靈雖然肉眼睇唔見嘅，但係呢個靈卻係同神去交流嘅一個好重要嘅部分。哇！呢個係好重要啊！原來今日我哋敬拜，當我哋讀約翰福音嘅時候，係嘛？我哋喺靈同埋真理裏邊敬拜，係咪？我哋敬心靈誠實，我哋喺靈同真理裏邊敬拜。所以親愛弟兄姊妹，原來講緊靈嘅受，當我哋講到靈呢個部分係同神去到有一個嘅接觸，有 connection， 一個關係嘅時候，原來靈嘅受傷就係講緊人同神嘅關係有破損、有割裂。所以神今日唔係淨係創造咗一個有血有肉嘅人。如果有血有肉嘅話，冇咗靈冇咗魂嘅話，嗰個可能係喪屍嚟嘅。OK， 可能係喪屍嚟嘅。但係神將人嗰個氣吹入人嘅時候呢，人佢有互動，佢唔單止有智慧，佢唔單止有言語能力，佢唔單止有創造力，佢可以認識神，佢可以敬拜神，佢可以回應神。John Wimber 溫約翰牧師咧喺一本書叫做《全能嘅醫治》裏面講到，我哋靈嘅醫治其實就係講緊我哋同神之間嗰個嘅關係恢復同埋更新。呢個係醫治最根本嘅層面嚟㗎，其他嘅醫治都係圍繞住靈裏邊嘅醫治嘅開始。所以過去我會講身體醫治，今日我會想花少少嘅時間提一提關於靈嘅醫治、內在嘅醫治，去睇一睇耶穌喺即係聖經裏面究竟點樣去到醫治我哋受傷嘅靈。我哋一齊有啲簡單嘅祈禱。親愛主，我哋今日嚟到神你嘅面前，求主你嚟到幫助我哋。我哋知道我哋有靈、有魂、有體，我哋知道肉身，我哋知道我哋有情緒，呢個係我哋最常接觸。甚至乎去到今時今日，大家都未可能有啲人都已經開始忽略咗魂嘅需要，忽略咗自己嘅感受，忽略咗自己嘅情感，忽略咗自己嘅思考反思，着重咗肉體，更加唔好講靈嘅部分。但係卻正正靈嘅部分最重要，因為呢個係我哋同你相處相交嘅地方。求你幫助我哋。今日我哋仲靈可能有破損，呢個破損係咩？我哋需要知道。亦都俾我哋藉此我哋去警醒，求主你憐憫去到幫助，聽我哋禱告，奉耶穌嘅名求一齊講，阿們。第一樣嘢，罪使到靈破碎，失去咗同神嘅關係。原來使到靈破碎、使到靈受傷嘅係罪，一齊講罪。創世記3章8到10節嗰度咁講：天起涼風，那人和妻子聽見耶和華神在園中來回行走嘅聲音，就藏在園裏嘅樹木中，躲避耶和華神嘅面。耶和華神呼喚那人，對他說：你在哪裏？他說：我在園中聽見你嘅聲音，我就害怕，因為我赤身露體，我就藏了起來。創世記3章嘅24節上半 part 佢話：耶和華神把那人趕出去。當我哋講到破碎嘅時候，我想弟兄姊妹知道聖經裏面提到有兩種嘅破碎。第一種嘅破碎係喺詩篇嘅51篇嗰度咁樣去話俾佢聽。佢話神所要嘅祭係憂傷嘅靈，神啊，憂傷痛悔嘅心你必不輕看。第一種嘅破碎呢，從呢段經文我哋已經好明白嘅，唔係一種負面嘅破碎嚟嘅。呢個破碎係講緊一個人點樣可以喺神嘅面前去到謙卑，唔再強調自己嘅道路，而係渴望尋求神嘅旨意。所以當你睇詩篇51篇，如果大家記得嗰個 background 嘅話，係大衛犯罪之後，犯咗淫亂嘅罪之後，佢所寫嘅一篇嘅詩篇嚟嘅。佢呢個詩篇係為咗自己嘅罪憂傷痛悔，係主動要去回歸翻喺神嘅面前。呢個破碎係講緊佢願意將過去自己認為啱嘅嘢、值得持守嘅嘢碾碎佢，讓神重新去到模造佢嘅生命。因為大衛佢覺得啱啊嘛，你諗下，你記唔記得嗰個淫亂嘅故事啊？同佢喺邊度啊？拔示巴嘛，個女主角係佢做咗啲咩？記唔記得啊？沖涼咩啊？裝人沖涼，佢沖涼就冇所謂啊，唔係犯罪啊。佢裝人沖涼先犯罪啊嘛，係咪？你就跟住之後就強搶人哋老婆，係咪啊？如果你記得成個故事係咁
悲慘嘅。佢能夠做得出呢樣嘢，起碼喺佢做嗰 moment 嗰個時刻，佢覺得係啱嘅，係正確嘅，係正常嘅。我一國之主，我一國之君，係咪啊？所有天下嘅嘢都係我嘅，可能係咁樣諗。但係喺呢個破碎就係講緊，我願意承認呢個係錯嘅。神啊，呢個係錯誤嘅，我要改變，我要讓你重新模造我。所以讓喺呢個淫亂嘅罪之後，大衛係主動選擇回轉，重返到神嘅懷抱。呢種係一個積極面正向嘅一種嘅破碎。然而第二種呢，我哋會睇到另外一種破碎係罪帶嚟嘅破碎。呢個破碎係會傷害人嘅靈，影響人嘅生命。你睇下創世記，當我哋睇到創世記嘅時候，亞當同夏娃本來同神嘅關係係點嘅？大家有冇讀創世記先？個前提係應該會讀好多啦，創世記，因為大家的起心肝要讀聖經嘅時候，通常都會睇咩㗎？一係創世記，一係就馬太福音，因為最開頭啊嘛，係咪？之後堅唔堅持到就另計，但係總之開頭都係一定係，同埋我而家講緊嘅第三章啫，點都過渡到嘅，我成日都覺得係咪？即係都一定會過渡得到嘅經文嚟。嗰度就講緊，哇！神啊，成日都去揾亞當夏娃嘅喎，佢哋成日都會見到神嘅喎。亞當夏娃係咪啊？佢哋係唔覺得羞恥嘅，佢哋喺開初同神擁有一個好親密嘅關係嘅。神係俾權柄亞當去管治大地，去到為嗰啲嘅生物去改名嘅。OK， 係最大嘅福氣，唔係因為佢哋擁有伊甸園呢個地方。雖然伊甸園呢個地方有愉悅、有豐盛、有美好，亦都係一個樂園嘅意思。但係佢哋覺得美滿唔係因為佢哋喺一個叫伊甸園呢個地方。佢哋覺得美滿，佢哋覺得幸福係因為神一路嘅同佢哋同在，佢哋可以享受真正神帶俾佢哋嗰種嘅滿足感、安全感。但係嗰個罪從邊度開始啊？就係夏娃受到蛇嘅引誘，受到魔鬼嘅誘惑，佢哋違背咗神嘅命令，偷吃咗嗰棵咩樹？係啦，分別善惡啦，或者而家有啲嘅翻譯本叫知善惡果樹，唯一一棵神講明係唔可以嘅，卻喺嗰度就食咗，使到罪進入咗世界。過去佢哋好享受同神嘅關係，喺即係創世記都話佢哋係唔覺得羞恥，但係喺呢個 moment， 當佢哋犯罪嗰一刻，眼睛明亮，哇！我冇着衫，我赤身露體，我覺得羞恥。佢哋第一樣嘢係躲避神，恐懼喺呢一刻臨到佢哋，佢哋唔再敢去面對神。由嗰刻開始，佢哋同神隔絕，人就失去咗原本可以自由同神去溝通、去到交流嘅地方。大家弟兄姊妹，你有冇諗過？其實我哋嘅禱告裏面，成日最尾嗰句説話，我哋會講咩㗎？阿門之前嗰句，費事點解話阿門啊？阿門之前嗰句係咩啊？奉耶穌基督個名。你會發覺我哋嘅禱告去到神嘅面前，唔係因為我哋，而係因為邊個啊？我哋要經過咗一個媒介，呢個人，呢個神就係上帝差落嚟嘅獨生愛子耶穌基督，係要奉耶穌嘅名。除咗去到耶穌嗰度，冇人去到父那裏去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我哋要藉住耶穌基督，我哋嘅係按住聖經羅馬書嘅講法，我哋係藉信稱義，因為耶穌基督嘅信實，因為耶穌基督嗰種嘅恩慈，因為耶穌基督嘅信，以致我哋能夠得救，唔係因為你要記住搞清楚，係因為，所以我哋係靠住耶穌基督。所以耶穌基督未嚟之前，佢哋係同耶穌基督完全冇咗嗰種嘅交流。人空虛，人孤單，人失落。好多人會覺得，哎呀，我點解成日都感覺到孤單啊，感覺到失落啊，成日都覺得好忙碌啊，婚姻唔好啊，經濟又好艱難，成日都好莫名其妙，又抑鬱病，又攰啊，又容易咧，真係敏感啊等等。可能呢啲只係一個外在嘅表徵嚟嘅啫。可能有啲人拗痕係咪啊？即係拗到之後紅腫咗喎，你會見到紅腫咗啊呢度，咁你可能就以為係蚊爛，但係其實紅腫咗可能背後有其他嘅意思。當我哋留意一下生命裏面成日會發生嘅事情，例如我頭先用拗痕係咪啊？隻手紅腫咗，做一個例子。你每一次紅腫唔係蚊咬啩？如果你發覺成日都紅腫，或者特別去到春天就紅腫，咁可能你就會留意到啦。咦？呢個可能唔係蚊咬喎，呢個可能係濕疹喎，係咪啊？咁你就開始要調理身體嘅咯。你明唔明我想表達啲咩啊？原來當我哋生命裏面重複出現一啲負面嘅嘢，可能一啲嘅頭先我講疾病啊，
或者係困難啊，你要開始去思考一下係發生咩事？係咪情緒呢？係咪我哋個魂出咗問題呢？係咪我哋身體出咗？即係例如飲食係嘛？飲食都有問題喎。即係例如我哋生活嘅習慣，原來你夜瞓都容易有抑鬱病喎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係嘛？所以你咁可能我哋要改變生活習慣啦。OK， 唔係喎，可能係魂嗰部分出現問題喎。咁我哋可能就要處理一下。你咪唔好成日都同啲負面嘅人咯。你嗰個羣體一見親你就鬧你，一見親你就批評你，一見親你就踩你兩腳嘅。咁你仲黐埋去係咪啊？即係可能係咁樣，可能係靈嘅問題啊，弟兄姊妹。咁究竟係靈係魂定係肉體嘅問題呢？我今日冇答案俾你，但係你要去祈禱，重複一齊講啦，重複出現。所以喺你生命裏面重複出現，點解我去呢間公司俾人出賣，轉個環境去第二間公司又俾人出賣嘅？點解去到第三間公司又係咁嘅？咁我哋可能要思考一下咯，係靈嘅問題、魂嘅問題，定係肉體嘅問題呢？肉體嘅問題可能好簡單，可能你講嘢比較衰啲，咁咪得罪人，咪人哋杯葛你咯。即係可能最簡單，可能係咁樣。可能你會就從呢啲嘅事件去留意一下你嘅生命發生緊啲乜嘢事。所以我哋呢度睇到最深層嘅問題、最深層次嘅問題，靈嘅損害係割咗人同神嘅關係。浪子離開咗阿爸之後，佢離開咗嘅，佢唔單止係冇咗金錢同埋產業，更加佢睇到佢嘅生命係一步一步枯乾緊，去同啲豬去到搶嘢食。淪落到佢同啲豬去到搶嘢食，淪落到佢唔再睇自己嘅兒子嘅身份。哎呀，我係一個卑賤嘅奴僕啊！真係好陰公啊！去到啲咁慘嘅地方，俾人呃晒所有錢，佢個身份都會降低咗自己。有一個嘅佈道家，呢個佈道家咧喺現今嘅世代咧都比較大爭議一啲。呢個佈道家咧叫做 Benny Hinn。OK， 如果你可能有啲弟兄姊妹認識佢咧，佢係一個好強調醫治啦，強調講佈道嘅一個嘅牧師嚟嘅。過去咧，佢嘅事工係非常之出色嘅，甚至乎佢嚟過香港，我都參加過佢嘅聚會。我真係睇住琴日阿 Tommy 講係咪啊？話嗰個醫治聚會，見到啲人輪椅推入去，跟住就推翻，佢自己推翻張輪椅走。我就喺Benny Hinn 嚟香港嗰個醫治佈道大會咧，就見唔少食生菜咁啊！哇，好似10部輪椅都自己推翻落嚟嘅，啲拐杖全部一樣嘅。哇，好勁！不過咧，佢過去咧亦都推崇咗另外一個好嚴重嘅一個嘅聖經嘅教導，就係你奉獻啦。你奉獻，神就大大嘅賜福俾你，呢個係一定嘅。你奉獻10萬，神就會俾就應承下年俾幾多嘢你。佢成日都會超過咗聖經嘅預言去講佢自己嘅預言喺當中。直到近年，佢開始悔改，佢講咗佢話佢表達佢自己親自去悔改。佢話因為過去嘅壓力，可能係形象嘅壓力，可能係即係你知有偶像包袱啦嚇。佢一定要講一啲嘢先夠 power，或者先夠撐得起成個場啦。我唔知道，因為壓力嘅影響。佢講咗啲唔應該講嘅嘢，亦都做咗啲唔應該做嘅嘢。佢為此而感到非常嘅抱歉，並且佢講到：而家我嘅焦點係主，只有主。我而家係全心全意咁樣去到盡我嘅努力，去到用符合聖經嘅真理去到作出教導。親愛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睇到咩呢？我哋睇到外邊嘅人可能好多成功。但係其實佢心裏邊好多嘅空虛，其實唔係因為靈嘅疾病，可能過去呢個牧者 Pastor 嘅 Benny Hinn，佢可能做好多偉大嘅事工，做好多好出色，但係可能佢亦都會因為其實佢同上帝冇咗關係，而最終佢喺某啲嘅事情上邊，佢跌倒，佢墮落咗，佢真係得罪咗好多嘅人，甚至乎做咗好多假嘅見證，俾人去睇到佢有好多好負面嘅一面，直到佢悔改，重新翻到去神嘅裏面。重新翻到去神嘅裏面，佢承認佢做錯咗呢件事，重新去翻到去專注翻喺神，專注翻喺神嘅話語嘅當中，以致佢先再重新嘅起步。所以親愛弟兄姊妹，人失去咗同神親密嘅關係，人嘅靈喺咪度？喺度。不過因為罪嘅隔絕，人冇辦法去認識神。嗱，我想講一樣嘢，有啲人會話俾你聽，我哋未認識耶穌之前呢，人嘅靈係死嘅。呢句説話咧，我重新糾正少少啫，爭少少。人嘅靈係向我哋嘅神死咗啫。點解我會咁講呢？就因為人嘅靈唔信耶穌嘅人，佢都會通靈噶嘛，係咪啊？有冇見過啲朋友通靈啊？或者你哋細個冇玩咩筆仙銀仙嗰啲啊？係有啲人哇又玩啦，哇 OK， 小心啊！其實係㗎，人嘅靈你會留意到一樣嘢，就算佢即係喺個靈界裏面，一係聖靈，一係邪靈，啱唔啱啊？我哋唔去接觸聖靈，唔去親近神。
我哋咪自然就會走咗去另外一個極端，就係去到面向邪靈嘅一部分。所以有啲人會通靈，有啲人問我牧師：喂，嗰個人通靈喎，得唔得㗎？唔係通靈得唔得？靈唔靈㗎？佢講嘅真唔真㗎？可能係真嘅。點解啊？因為靈界都會知啲嘢嘅，但係佢所知嘅一定唔夠我哋嘅主多，而佢所做緊嘅嘢係邪邪地嘅。你要明白呢件事情。所以亦都解釋咗點解有啲通靈嘅人有啲咩巫師講見證啊，信咗耶穌之後，佢個生命會咁正呢？就係因為佢本身已經通開靈，習慣咗喺靈界裏面，所以有啲深啊，仲講唔講落去啊？都可以啊，即係喺所以變咗，當佢哋去到重新去教台去尋找聖靈嘅時候呢，佢會相對會容易一啲。即係我想俾大家知道，人嘅靈死嘅意思係對我哋嘅上帝死咗啫，得唔得？想俾大家知道，所以因為罪離開咗神，靈就破碎。但係同一時間，我哋因為耶穌基督，我哋轉向神，歸向神，靈就會重新得着醫治。所以我想俾大家知道，原來我哋嘅靈今日都要檢視下，會唔會我哋嘅靈都有受傷害呢？第二，破碎嘅靈咁點啊？受傷咪受傷咯，係嘛？界選咗自己好翻都得噶嘛。但係有後遺症嘅，呢個後遺症係會失去咗自己，同埋失去咗其他人。創世記3章10節嗰度話：他說我在園中聽見你嘅聲音，我就害怕，因為我赤身露體，我就藏起來了。箴言17章22節一齊讀，預備1、2、3請起落。使骨頭枯乾。親愛弟兄姊妹，憂傷嘅靈係會讓到人枯乾嘅。你會覺得哇，越嚟越冇力，越嚟越艱難。亞當犯罪之後，第一個反應、第一個情緒就係懼怕。罪唔單止影響咗人嘅行為，更加影響咗人嘅內心。喺犯罪嘅人嚟講，通常會有3種嘅情況會出現嘅。佢哋會覺得羞恥。亞當夏娃犯罪，佢哋覺得懼怕，佢哋覺得羞恥。原本喺創世記2章25節，佢話義人並不羞恥。但係短短嘅一章就係因為犯咗罪啦，佢哋就覺得哇赤身露體，於是佢哋就哩哩嗱嗱攞無花果葉去到遮住自己，因為罪帶嚟羞恥感，人就開始否定自己。今日我哋嘅生命其實會因為羞恥感去否定咗自我嘅價值，成日都會有人同你講，或者你自己心裏邊自己同自己講：我唔夠好，神愛我，因為我羞恥，因為我喺神嘅裏面我冇滿足。哎呀，我做呢樣嘢我唔配嘅。你睇下邊個做得好，交俾佢啦。我做唔得嘅，我做唔 OK 嘅。人開始用唔同嘅樹葉嘗試遮住自己。呢種遮住自己呢，有啲人會包裝成為呢：我好強壯嘅，我好酷嘅。你唔好行埋嚟啊，生人勿近啊！你睇我幾有自信心啊。不過我唔中意同你啲低等動物一齊生存嘅。OK，我唔做，你唔好行埋嚟啊。OK，但係其實心裏面呢，佢係好想人關心佢嘅。佢好想人哋行埋去度，不過人哋一行埋去度呢，你唔好行埋嚟，你唔好行埋嚟，唔中意同啲低等動物唔一齊，唔好行埋嚟，唔得唔得。但係佢又好想，當冇人去關心佢呢，佢心裏邊又覺得好唔舒服，佢心裏邊覺得係咪又冇人理我，或者另外一種，講多少少呢一種人呢一種人呢，通常就係佢怕被拒絕呢，所以首先會拒絕咗人先嘅，唔好搞咁多，唔好咁 close， 我拒絕咗你先。另外一種呢，就係討好型。上個 S 牧師堂都有聽過呢個 terms。討好型係簡單啲講就係 yes man 嚟嘅，佢會怕失去咗別人，咩都 say yes，OK 冇問題，得乜都得，但係慢慢會失去咗自己。無論你係偽裝堅強或者不斷咁討好都好，其實呢個都係羞恥感帶出嚟一種不被接納嘅一種嘅影響嚟嘅。羅馬書5章8節話俾我聽，唯有基督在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，神嘅愛就喺我哋當中去顯明。加拉太書5章1節話俾我哋聽，基督釋放咗我哋，為咗使到我哋得自由，所以要站穩，唔好再被奴隸嘅鉗制。呢度話俾我哋聽，親愛弟兄姊妹，請你聽清楚，神愛你唔係因為你好定係唔好。神愛你係因為佢嘅恩典，佢創造你，所以只要我哋願意放低我哋嘅偽裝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喺神裏面尋回真實嘅價值。所以如果我哋面對緊羞恥感，我哋係會失去咗自己，因為你面對唔到自己，因為你覺得你自己咩都唔得，所以你就會一係拒絕人，一係就討好人。第二個光景係，佢哋驚，佢哋好懼怕。都話我好懼怕，產生咗懼怕。
就好似呢種懼怕唔係一種尊崇，哎呀神嚟到啦，哇我哋好尊敬佢嗰種懼怕，唔係嗰種敬畏嗰種。呢種懼怕係講緊真係驚，好似一個小朋友做錯事，有冇試過啊 ？OK， 食下飯打爛咗個碗，跟住之後死咯，阿媽喺廚房煮緊飯，你要行埋去同佢講對唔住，嗰種驚啊！或者你攞0分，死啦，又可能第一堂派默書係咪啊？派測驗0分。跟住之後咧，由朝第一堂一路去到放學嗰堂就喺度驚緊死咯。點樣拎呢份0分嘅卷出嚟呢？由第一堂開始驚，到中間開始諗下點樣冒簽，就中間諗下點樣辦唔交。哇，咩都諗晒，但係都係驚，一路恐懼落去，一路恐懼落去。佢哋唔再睇神為一個慈愛嘅天父，佢永遠睇神係咩呢？係上帝。哇！佢係上帝嚟嘅，所以當我哋一祈禱上帝，哎呀呢個上帝嚟審判我嘅，好驚啊！佢哋一睇就睇上帝係一個審判嘅神，係會責備你嘅神。總之神咧就及實你㗎啦。永遠讀聖經就睇到嗰啲咧，你一做錯嘢，神就擊殺你啊！嗱，同你隔離嗰講神擊殺你咁問好咁啊，好大鑊啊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哋成日都會哎呀，所以你有啲人會覺得咁我唔親近神啊。喂，我信其他宗教好似簡單啲喎，靚啊靚。係嘛？靈最多係還神，唔靈啊冇所謂啊嘛，唔靈咪唔靈咯，係嘛？哇！呢個神咁高要求嘅，搞唔掂會擊殺我嘅話嚇，即係會咁樣諗，哇！好驚神啊！其實亦都係因為咁樣影響咗我哋同人嘅關係，我哋對權威嘅人士，又係因為我哋懼怕，因為我哋個靈受損，我哋會唔會睇成，哎呀，我哋個爸，我哋個老細，好驚佢，一見親佢哋咧講嘢口窒窒啦，做咗嘅嘢就好似冇做到咁啦，哇！好驚俾人責怪，好驚俾人責罵。我哋對神都係一樣，可能同父親關係唔好，同老闆關係唔好，同權威人士關係唔好，我哋睇神都覺得佢唔好，無論係邊一種都好，我哋會覺得哇！我只能夠以一個卑微嘅姿態，委屈咁樣去面對神，或者面對呢啲權威嘅人。所以亦都係因為呢種懼怕。而家我哋出現咗就係第一個 free rider 就喺呢度啦。亞當就開始責怪夏娃，夏娃就責怪條蛇，冇人想孭呢個責任，最衰都係個女人啊！呢句説話竟然係個男人講先，你話幾咁不負責任呢？親愛弟兄，即係你諗住結婚做男朋友嘅話，千祈唔好推卸責任，好大鑊啊！佢怪夏娃，最衰都係個女人啦，佢俾我食嘅。夏娃怪無可怪，跟住怪條蛇咯。你最衰係條蛇啦，條蛇又冇得怪啦嘛，係咪？所以硬食啦。OK，冇人願意承擔責任。人原來活喺恐懼嘅時候，係會本能嘅保護自己，而去講大話，將個責任推卸咗俾人哋，覺得自己冇關係。但係弟兄姊妹，神去到伊甸園係做咩㗎？你記唔記得？佢只係揾亞當嘅啫。亞當你喺邊度啊？佢唔係去毀滅亞當，佢唔係去摧毀伊甸園，佢只係佢只係尋找亞當，尋找亞當。同樣地，神今日唔係定我哋嘅罪，弟兄姊妹。其實佢想揾翻我哋，佢想尋回我哋，讓我哋明白咩係神嘅愛。約翰一書4章18節，雖然細隻啲，但係讀到嘅請大聲一齊讀。我預備1、2、3，請。在愛裏沒有懼怕，圓滿嘅愛把懼怕驅逐出去，因為懼怕裏含着刑罰。懼怕的人在愛裏尚未得到圓滿。原來聖經話俾佢聽，只要我哋有足夠神嘅愛嘅時候，我哋就唔需要恐懼。唔需要恐懼神嘅懲罰，唔係話神唔懲罰，而係我哋唔需要一見到神就哎呀神會懲罰我，一見到人呢，嗰個人呢就會拒絕我，唔係咁樣。愛裏面係冇懼怕，愛已經包含咗、包容咗一切。今日耶穌基督已經釋放咗我哋，使到我哋唔再成為嗰個嘅奴僕，唔需要逃避，唔需要躲藏，我哋亦都可以同人哋更加嘅親近。神嘅愛就係咁樣醫治我哋裏邊嘅恐懼。第三個光景係隔離，亞當。佢就3章10節嗰度話咩？我就藏了起來。今日好多受傷嘅人都係一樣，經歷過失敗，經歷過傷害、拒絕同挫折，佢會選擇匿埋，唔好再玩呢個遊戲啦。好驚啊，係咪啊？好驚啊，即係好怕將自己收埋，唔再同人哋分享內心嘅感受。真係㗎，牧師試過一次。我哋以前呢，真係
要好坦誠去面對生命。我哋當時即係教會嘅教導啦，鼓勵咧18歲之前咧就唔拍拖嘅。即係可能我唔知道啲屯門新生命堂有冇呢個教導㗎？18冇呢個教導係嘛？冇聽過嘛？唔怪得你個個都拍拖啦係嘛？講笑啫。我哋以前就總之反正就18歲之前就唔準拍拖嘅。咁我哋拍拖即係拍拖嗰啲即係就偷雞啦嚇。咁咧咁當時咧咁我哋即係都係乖嘅。都唔會拍拖嘅，即係起碼我唔會叫佢做男朋友女朋友先啦。不過呢，曖昧呢家嘢呢，我哋都好識玩嘅，即係約下出嚟睇下戲啊，朋友都可以睇下戲㗎，係嘛？朋友都可以傾下電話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於是呢，就即係用呢啲咁嘅模式喺度自欺欺人咁樣啦。無論點都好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之後呢，就因為內心，因為我牧師都係乖仔嚟嘅喺呢個位。咁啊，同一個弟兄分享，哎呀，都係有啲掙扎。教會咧雖然就教咗唔準拍拖，雖然我哋就冇公開承認我哋係男女朋友，但係其實呢個行為咧都即係同男女朋友無異㗎啦咁樣。咁啊分享，請佢為我代禱啦咁樣。咁啊係咪好正常啊？即係請佢為我代禱，有軟弱掙扎請弟兄祈禱，呢個係咪合理啊？大家一齊講啊，合唔合理啊？你話合理啦，係嘛？即係好合理㗎嘛。不過好衰唔衰？嗰個人爆我大鑊喎！佢咪破壞規矩嗰個咯，當眾指住我喎，哇，樣衰到爆咋嘅同時，喺個憤怒裏邊心生出嚟。但我又唔會揼佢一鑊嘅，即係大家都係弟兄啊嘛。不過我喺我裏面我就產生咗另外一個價值觀，自己嘅嘢唔好周圍同人講，因為同人講會俾人爆出嚟。我由嗰刻開始，我少咗好多對人嘅信任。你明唔明白？哇！就係呢一種，當你受過傷害嘅時候，唔係先知要堅強喎，係受過傷之後先知要逃避喎。唉，唔好搞我啦，唔好咁多咩祈禱啊，唔好啦，我自己搞掂得啦。揾你祈禱踢爆我嘅，唉，唔好啦。即係呢啲嘢，大家即係特別嗰個人啊，你要 high bye OK 啦，講深入啲唔使旨意 ，no way。好多人係咁樣嘅，慢慢遠離咗人，遠離咗朋友。遠離咗小組、教會，遠離咗好多親人，將自己收埋，唔做就唔錯啦，唔接觸人咪唔錯咯，係咪啊？唔面對人咪唔會有傷害咯。但係神創造人，從來都唔係孤單嘅，弟兄姊妹，同你隔離講，你唔孤單嘅，同佢講，你有我，你有我，係咪？你有我，OK。傳道書話咩啊？4章9到10節話兩個人比一個人好，佢哋勞碌同得美好嘅報償。親愛弟兄姊妹，兩個人係比一個人好嘅。有時係啊，我哋係好唔中意啊。我哋今日個個對手機、對電話，我嘅世界就係電話嘛。有首歌係咁唱，除非你是我，才可與我常在，就係講個一個人從鏡內發展恩愛啊嘛。即係講緊嗰個人根本都拒絕咗嗰啲人啊。淨係同自己啊！今日嘅人唔使同自己，好啲電話，因為電話裏面有好多虛擬嘅朋友，但係嗰啲朋友永遠都唔係你嘅朋友，係咪？就算你隔離坐晒4個人、5個人、8個人、10個人都好，你嘅朋友只係個電話。親愛弟兄姊妹，上帝嘅心意係要人與人之間係佢關係，人與人之間需要扶持，或者人會令你失望唔緊要，但係上帝會幫助你重新去建立嘅關係。需要群體，反而調翻轉，魔鬼最中意就係拆毀。拆毀，你匿埋最好啊！等你一個孤零零係咪啊？魔鬼好似咆哮嘅獅子，遍地遊行，尋找咩話？我吞吃嘅人啊嘛！你就係你孤零零，你落單先嚼你。如果你成班一齊，成班都祈禱嘅人，成班都敬拜嘅人，我軟弱，我哋有隔離有守望你嘅人，支持你嘅人，你點會咁容易俾魔鬼擔走咗啊？正正就係你失望、你孤單、你灰心，係啦。呢間教會幾衰，啲弟兄姊妹都唔知牧師點教啲弟兄姊妹。哇，講人壞話嘅，即係隨便咧就將啲人爆出去嘅。你睇下嗰個人都唔愛心接納嘅，有呢樣嗰樣嘅。係呢間教會唔好，呢個牧師唔好，但牧師從來冇同佢講過。乜都冇同佢講，傾都冇傾過，就牧師唔好，教會唔好，呢個弟兄姊妹唔好，然之後呢，基督教都唔好嘅，耶穌都唔好嘅，講下就變成，即係其實諗下就自己發大咗，變成咁樣。親愛弟兄姊妹，醫治係往往唔繼續躲藏，係要勇敢走出嚟，面向翻神，面向翻屬靈嘅群體。當恩典臨在嘅時候，孤立。我哋嘅即係我哋從嗰個孤立呢，我哋會經歷翻個醫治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同人同神再一次帶嚟一啲嘅連結。喺未認識主耶穌之前，我嘅生命呢係好自卑嘅，亦都係好恐懼嘅，
我頭先講嗰啲齊晒，即係好驚權威，同阿爸輩嗰啲人講嘢咧腳震，亦都真係好驚，必恭必敬咁啦，類似咁樣啦。無論點都好，老師啊、領袖啊，甚至乎同輩嗰個人講嘢咧，稍為 firm 過。即係如果我以前唔見到我同阿明傾偈咧，我會盡量唔同佢傾偈。即係呢啲，即係阿明呢啲就係比較係啦，勁講嘢勁 firm 呢啲，我唔同佢傾偈。Alan 都唔係好想同佢講嘢㗎啦，即係盡量都唔講。太驚啦，太驚！即係唔，其實佢哋好人嚟㗎，OK，佢哋好人嚟嘅。我講我唔健康嘅如果你今日驚佢哋兩個，你就可能你有啲唔健康啦，係嘛？即係如果我講我以前我一定會盡量唔講就唔講啦，即係咁樣。我會盡量討好啦，討好人，即係頭先我講係委屈自己啦。希望會得到人嘅接納同埋認同，所以咧以前啲人咧會叫我做咩咧？擦鞋仔，因為我成日都會咧巴結啲老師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巴結啲老師係最安全。所以啲同學咧就好憎我嘅，擦鞋仔你又可以告我狀啦，又呢樣嗰樣啦，點啦，同埋好衰嘅喎，我又好嗰啲叫做咩世界仔嘅喎，有權威嘅人士，有權有勢嘅咧就巴結下，平輩差唔多嗰啲就睬你都傻，即係是鬼蛋啦，即係總之有着數嘅嘢就做，冇着數嘅咧就唔做。發生咗小學發生咗一件事情，發生一件事情就係咧細個考試出貓，我出貓，咁我哋排一行一行坐嘅，我唔知嗰啲考試一行一行坐，咁我就叫前面嗰個女班長，喂，女班長坐過啲啊，俾我望下你嘅答案啦咁樣，係。咁我點解會咁夠膽咧？我感覺到個女班長應該對我有少少意思嘅，我覺得 OK， 咁我梗係把握呢啲嗱，我都講嘛係咪？梗係要把握呢啲機會錯嗰啲啊咁樣。咁啊，如是者抄得一科兩科，抄唔到就大聲咗啦，錯過啲都睇唔到啊！老師就聽到啦，哇！跟住就一抽過幾個一齊，咁我梗係就推卸責任啦，唔關我事㗎，係後邊嗰個咯。咁啊搞到我又要叫佢坐過啲啊，其實唔關後邊嗰事。女班長個女班長對你有少少愛意啊、愛慕㗎嘛，係咪？佢俾你抄喎，你督佢背脊喎，女班長咯，佢俾我抄啊，我唔抄又唔得㗎咁樣。個女班長已經喊晒啦，跟住我仲同個女班長講：唔使驚嘅，老師咁錫你，你有職務在身，最多冇得做班長啫。我就大鑊啦，我會俾人記缺點㗎。你冇咗班長仲唔緊要，哇！跟住自此之後呢，一個人渣嘅人格就喺嗰度，真係啊！我仲要覺得正常啊！我講呢啲係咪好有道理啊？當時嘅我覺得好有道理。今日再睇翻嘅時候，哇！原來真係當你犯罪嘅時候啊，咪就係好似亞當同夏娃咁咯，條蛇俾我食嘅你都講得出口嘅咁樣。你明唔明個意思啊？親愛弟兄姊妹，真嘅呢個嗰個位慢慢我哋就會發覺，哇！好多時候點解啲朋友會越嚟越疏離嘅咧？點解跟住去到有一段時間，因為好多朋友疏離啊嘛，幼稚園啊、小學啊，啲朋友好疏離嘅時候，咁你就開始會又唔會覺得自己有問題嘅，總之就覺得啲人有問題咯，咁個個都玩杯葛啊咁樣。但係去到一個位，你真係頂唔順，因為你真係開始冇乜朋友，或者得翻一兩個好 close 嗰啲，其他嗰啲就已經唔理你，或者係講嘢即係可能嗰啲叫做針對你又好咩都好。當時我就諗一個問題，會唔會我死咗先至佢哋會關注到我呢？不過唔使驚，我怕死，所以到而家都冇做一個即係自殘嘅呢個行為，因為點死都係好痛。我諗下，其實都係一係就驚，一係好痛，所以我就揀咗個最有勇氣嘅就係生存下去。親愛弟兄姊妹，直到認識咗主，喺教會裏面睇到弟兄姊妹嘅接納，弟兄姊妹嘅包容，佢哋用耶穌基督嘅愛去到愛我時，我就慢慢明白，原來我係被神接納嘅，原來我嘅價值觀係有啲嘅錯誤。從前建立咗喺人嘅身上，從前係真係原來冇神嘅時候咩都做得出，睇人哋點樣評價你自己，睇人哋嘅能力，但係我哋卻忘記咗原來神一直喺度，佢唔係評價你呢啲嘢，佢係愛你，以致佢話俾佢聽，佢赦免我個罪，佢要重新建立翻正確嘅價值觀喺真理嘅裏面，以致先至慢慢行翻出嚟，有今日嘅成長同埋醫治，甚至乎修復同上帝嘅關係。親愛弟兄姊妹，有時靈嘅破碎，或者係隔離，或者係今日講嘅恐懼，原來係好大影響嘅我哋嘅今日嘅生活。原來最帶嚟係羞恥，帶嚟去懼怕，帶嚟咗躲藏，失去咗自己，失去咗別人。但係恩典帶嚟咗被愛，有自由，造就咗自己，亦都建立別人。好唔好同你隔離嗰講話？恩典造就自己，造就別人。
第三，十字架係醫治嘅關鍵，要重回翻喺神嘅同在。親愛的弟兄姊妹，我哋知道咗咩叫做靈嘅破碎，就係等於破壞咗同神嘅關係。我哋知道靈嘅破碎帶嚟咗好多後遺症，失去咗自己，可能你會卑躬屈膝，你會好卑微，你會委屈咗自己，或者你會傷害咗其他嘅人，唔識得同人建立關係，亦都唔珍重神所俾人嘅每一個嘅關係，你唔識珍重嗰份嘅愛，甚至乎唔識得去承擔責任。但係十字架，耶穌基督嚟到拯救我哋，讓我哋有出路，讓我哋嘅靈唔係永遠嘅死亡，而我哋有機會去到修復翻同上帝嗰個嘅關係，以至我哋今日成日翻到嚟教會，我哋可以話，我哋可以經歷到神嘅同在，我哋可以尋求到神嘅同在。創世記3章9節嗰度話俾我哋聽，耶和華神呼喚那人，對他說：你在哪裏？佢嗰種嘅語氣好明顯，唔係阿當你喺邊度？你同我出嚟，等我毀滅你，係嘛？唔係咁樣嗰種語氣，而係你喺邊度？你喺邊度？佢想揾翻你。佢好想揾翻你。彼得前書2章24節話，佢被掛在木頭上，親身擔當咗我哋嘅罪。係啊，罪係帶嚟咗靈嘅破碎，但係呢個唔係終結。耶穌親自成為咗我哋嗰個擔當罪嘅人，讓我哋可以再一次去到經歷翻上帝嘅醫治，修復翻我哋同上帝嘅關係。所以正如頭先講，神嚟到唔係毀滅啊，冇毀滅亞當，反而佢係嬲，佢係頒布咗好多懲罰，因為就算你犯罪，你都會有後果。但係佢喺3章21節就話俾我哋聽，佢用嗰個獸皮去到做衣服，俾亞當同埋佢嘅妻子夏娃去着，即係代表緊咩？呢度預表咗用血去洗淨，佢都唔要你光脫脫，佢都唔要你羞恥到底，佢用血用獸嘅皮去到做咗一件衫，為佢遮咗呢啲嘅羞恥，預表咗新約神用佢自己兒子耶穌基督嘅寶血去到遮蓋咗人嘅羞恥、人嘅羞愧。亞當用嗰啲嘅樹葉，用獸皮。上帝用耶穌基督嘅寶血，我哋唔需要再考慮點樣去處理自己嘅罪疚，係咪我努力啲就得呢？係咪我努力啲做侍奉，努力啲證明自己就得呢？呢啲都唔係靈真正得醫治嘅方法。真正嘅醫治嘅方法係我哋要思考一下，我哋有冇回歸到十字架？呢個回歸到十字架唔係講緊我翻嚟教會，我翻嚟小組，呢個係途徑之一。真實心底裏面問你，每次翻嚟，你去到神嘅時候，神裏面嘅時候，你有冇真係將你嘅罪交俾佢呢？你有冇真係將你嘅重擔交俾神呢？你有冇真係將你生命裏面嘅掙扎軟弱放低，然之後同神講：神啊，我需要你嚟到帶領我哋。耶穌赦免我哋嘅罪噶，佢亦都係修補我哋同天父關係，讓我哋嘅靈活過嚟嘅問題嘅。今日我哋選擇咩？我哋信耶穌噶。問下你隔籬嗰個係咪信耶穌？你係咪信耶穌啊？信耶穌噶，但係我哋今日仍然選擇係用自己嘅方法多過用上帝嘅方法。呢個係個問題，係個挑戰。我哋信唔信得過神？我哋信唔信得過神喺我哋今日嘅生命嘅當中？馬太福音11章28節就係話俾我聽：凡勞苦，一齊讀好嘛？1、2、3，請。凡勞苦擔重擔的人都可以到我這裡來，我要使你們得安息。其實好正嘅。係你自己咁傻豬豬，成日乜鬼都要孭上身啫嘛！耶穌話：到我這裡來，到我這裡來。十字架係救贖咗破碎嘅靈，回歸咗神親密嘅關係。弟兄姊妹，今日咧，我哋睇到呢件事嘅時候，我哋成日都會覺得身體有疾病啊！呢排啲菌多啦，工作有壓力啊，因為老細俾嘢我做啦；人際關係有衝突，因為隔離嗰個衰啦。家庭嘅困難啊，係啦，因為我奶奶啦，因為我老爺啦，因為我老公啦，因為我老婆啦，總之永遠都唔關你事嘅。但係聖經俾我睇到人最深層嘅問題唔係人哋嘅問題，會唔會係自己嘅問題呢？我今日挑戰你諗緊嘅問題係：當我哋重複出現嘅時候，係你嘅靈出問題啊，受損啊，係你嘅魂受損啊，定係你嘅身體受損啊？亞當犯罪，佢唔單止係失去咗伊甸園，佢失去嘅係神嘅關係。失去咗自己，失去咗同人嘅關係，整個人都被神，整個人都完全陷喺嗰種罪嘅裏面，冇辦法再同神連結。或者我哋今日呢個社會好多人都係好成功，但係心裏邊好空虛，好堅強外表睇起嚟，
但係裏邊睇起嚟，但係裏邊其實係好空虛、好寂寞。外邊可能好多朋友，但係仍然可能好孤單。呢個可能就係一個提醒，我哋嘅生命係需要有神。神啊，你喺邊一度呢？所以感謝主，第三章最感人嘅地方唔係亞當犯罪，而係犯罪之後，神仍然去尋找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。今日弟兄姊妹，阿靜哥哥去邊啊？靜哥哥啊，就咁就咁，你哋都知嘅，去咗廁所都咁犀利嘅。OK， 唔緊要，神今日喺度尋找緊我哋每一個，或者我哋今日我哋會諗，我哋同神嘅關係係點樣呢？究竟我哋今日係咪重複有啲嘅問題出現喺我哋身上？重複嘅疾病、重複嘅情緒、重複嘅症狀，會唔會今日係一個時間，你可以返到去天父嘅裏面，恢復同天父嘅關係？今日主耶穌向你發出邀請，你唔需要再躲藏，唔需要再自己去爭取，去到做啲乜嘢，而係主去揾你嘅時候，你去回應，去到十字架面前，領受十字架嘅救恩。我哋一齊低頭，我哋一齊有個禱告。如果你發現呢，你嘅同天父嘅關係，你嘅信仰嘅關係呢，係維持喺禮拜日。禮拜日咧可以好經歷神，禮拜日可以好親近神，禮拜日可以好尋求神。但係一去到禮拜一到禮拜六，當你唔需要去有任何嘅崗位，唔需要有任何同教會有接洽嘅節目嘅時候，你會發覺你所有嘢都係自己決定嘅，冇神嘅，冇禱告嘅，冇敬拜讚美嘅，冇去聆聽下主嘅，冇神嘅話語嘅，神嘅話語亦都冇同你講說話，冇挑戰你嘅。今日我好想為你祈禱，我好想為你祈禱。第二樣嘢，我好想為你祈禱嘅係，你經歷緊情緒，你嘅人際關係都出現咗問題嘅。牧師咧好想邀請你喺呢個刻，我要為你祈禱。